喺呢個坐向嚟講咧，亦都做到呢個左青龍右白虎咧，喺呢個青龍位咧係特別高嘅，亦都代表著特別有權利啦，亦都多貴人啦，可以幫到你啦。啱。係啊，同埋有一個咧文藝山啊，文藝山係主咩啊？主文昌噶嘛，所以小朋友喺度住嘅話咧，讀書就特別精靈嘅。好多人嚟到馬來西亞買樓咧，就會以為一定要住喺市中心啦 ，KLCC 附近啦，唔係㗎。如果你嚟係享受生活㗎嘛，你可以住翻遠少少嘅。所謂嘅遠少少，其實呢度咧距離KLCC 咧只係20分鐘嘅車程㗎咋嚇。咁呢一區咧叫做 Damansar Puteh， 咁就好多咧名人都住喺度嘅，包括啦有一啲好出名嘅風水師啦，佢自己都係住喺呢度㗎。咁呢一區咧附近就比較休閒啲啦，咁啊好多 local 咧都好中意咧揀呢一區嘅，都算係一個高尚住宅區嚟㗎嚇，因為附近咧有好多嘅國際學校啦，而依度咧出去啲大型商場，好似 Mid Valley 嚟講咧，只係需要3分鐘車程嘅，所以叫做靜中帶旺，係非常之適合居住嘅。平時唔出街嘅時候，你可以望住一個好靚嘅景觀，間屋又夠大，你中意喺度打機啊、唱歌啦，或者係打下麻雀仔咧，都非常之好㗎。我今次嚟睇呢個樓盤咧，就位於 Damansar Puteh 呢一個位置嘅。呢度係一個 private lift 嘅設計啦，所以我哋一出到嚟呢個係自己㗎啦，你中意點裝修都得。跟住一入嚟呢一間屋，咁呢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客廳位置其實真係好大㗎，夠你坐10幾人一齊喺度傾下偈啊、飲下嘢啊咁樣嘅。咁然後中間咧仲有一張大嘅飯台啦，然後飯台嘅隔離咧就其實仲有一張我哋平時可能用嚟食早餐嘅台啦。係咪好忙啊？你食早餐、食午飯、食晚飯都要喺唔同嘅位置食啊？呢個地方可以食下早餐咁樣啦。咁佢係最近廚房嘅。如果你有請工人姐姐嘅話咧，佢簡直嚟做皇帝啦。因為你睇下個廚房有幾大。哇！中意煮飯嘅朋友就真係好開心啊，因為個廚房真係好大，跟住仲有我哋香港咧夢寐以求咧，好難得先可以擁有嘅一個 island 啊，喺個廚房中間。咁啊，跟住再入去係未完㗎，洗衫嘅位置。洗衫係好獨立嘅，喺呢度洗衫啦，咁又唔驚有油煙味啦。咁然後喺出邊晾衫喎，跟住出邊咧就仲有一間姐姐嘅房間啦，跟住仲有個洗手間嘅，然後有個後門啦，咁後門就俾你出去倒下垃圾啊，或者有啲嘢你買咗餸啊，好濕滴滴啊，你唔想經過個主樓梯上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後門呢個電梯上嚟啦。嗱，呢度嘅景觀咧唔係單一方向㗎，另外呢邊咧都有個大嘅落地大玻璃咧，仲可以開到隻大窗咧，俾你望埋後山嘅景觀嘅。跟住之後有啲山啊、天啊，好開心、好開揚嘅都係。而我哋好多時買樓咧都好擔心，哇！嗰啲家具啊、廚具好麻煩㗎嘛，發展商包唔包㗎？呢個發展商好好，佢係會包埋嘅。你而家見到所有呢一張嘅工作台啦、星盤啦、呢個 island 啦，俾你即係可以食下早餐呢張台啦，同埋裡面嘅所有電器、廚具、櫥櫃咧，
都有得俾你噶啦，所以基本上你嘅廚房就唔使煩到你啦嚇。咁如果有啲 friend 嚟揾你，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一齊梗係唱下歌仔或者睇下電影咁啦。嗱，呢一個咧特別有個 corner 位啦。嗱，而家咧係一個 open 嘅設計嚟嘅，當然你自己裝修咧就可以將佢變成一間房仔啦。好，跟住之後你入去房。嗱，呢一個單位設計咧，住嘅地方同埋即係瞓覺休息嘅地方咧，其實個間隔都幾分明嘅，因為你要入咗呢個門關之後咧，呢三間咧就係三個獨立嘅套房啦，係冇聽錯，係三間都係套房嚟㗎。呢一間係叫做細少少啦嚇，我哋當佢係客人房係咪，或者仔女嘅房係咪？然後有張好大嘅書台啊，當然呢啲嘅書台啊、床啊就自己配置啦，因為個個人嘅風格唔同啦。但係衣櫃咧係會配埋俾你嘅，因為呢啲入場嘅衣櫃咧就唔使你煩啦嚇。跟住呢一間咧就主人房啦，哇！入到嚟當然有張好大好舒服嘅雙人床啦，你有個好大嘅城市景啊，呢隻窗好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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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你見到呢個哇！抹窗都有啲攰啊嚇，跟住呢度當然有好大嘅地方可以俾你電視又好啦，你擺你嘅梳妝台又好啦，擺書又好啦，擺設又好啦。梳妝台咧，我就建議大家唔好擺喺度啦，因為你望下裏邊，哇！裏面有一個好獨特嘅一個地方啊，就係女生們啊都好中意嘅衣帽間，所有女士一生夢寐以求，都希望間屋咧有個自己嘅少少衣帽間嘅。呢一度可以滿足到你嘅要求，而佢唔係一個小小嘅衣帽間，佢係一個非常之大嘅衣帽間啊嚇！你所有嘅衫擺晒喺度，跟住之後呢度又可以擺一紮嘅衫褲鞋襪、包包，全部好似 showroom 咁擺晒出嚟啊！同埋跟住洗手間。我哋係咪成日都會驚咧？就係會爭廁所呢樣嘢啊！首先你喺吉隆坡住咧係唔使擔心爭廁所嘅，因為一間屋有好多嘅廁所。你連咧刷牙位置啊，就算你同你嘅另一半咧同一時間起身，同一時間要刷牙洗面嘅話，冇問題，一人一個洗面盤 ，OK。跟住之後沖涼都係嘅，我哋有同一時間出門口，咁點算啊？你可以浸乾，佢可以淋浴。乾濕分明，非常之正。仲要係如果你係得閒嘅時候，可以喺度享受人生。你浸喺個浴缸度，飲住你杯嘢，然後望住呢個景觀。Nice。隔離咧就有呢間房啦，呢間房其實都好大啊嚇！如果你真係一家三口住嘅話，你係唔需要咁多間房噶嘛？呢間房可以用嚟做啲咩？你可以打通佢變埋一間主人房，或者將佢變成一個 home office，一個辦公嘅地方。你可以有書台喺度啊，有電腦台喺度啊，中意打機嘅亦都可以將佢變成一間打機房啦。跟住一入嚟呢一間屋，左手邊咧有一個自成一角嘅位置啦，其實佢可以係一個儲物室又得，有一個茶室又得，咖啡廳又得，你中意點都得嘅。因為其實間房都真係好大啊，仲要喺隔離咧就已經即刻有個客廁啦，所以有啲朋友仔嚟揾你嘅話咧，你可以唔使俾佢行入去你個廳度，直接同佢講，你喺偏廳等我一陣啦嚇，係咪？咁但係入到嚟個廳咧，就係另一種感覺啦，就更加豪華啦。因為我哋左邊嘅景觀，你睇下呢個大露台先。坐喺呢個露台飲咖啡嘅時候，我可以見到晒吉隆坡嘅四大天王，包括有啲有118啦，有呢個雙子塔啦，有 TRX 啦，同埋有個 KL Tower 嘅。呢一個露台位置都好大㗎。你可以出嚟睇下日落啦，跟住之後可以感受下呢個城市嘅氣氛啦，喺度飲下咖啡啦，睇下書啦，曬下太陽啦。咁如果落雨打風咧，發展商都好好嘅，因為佢有一個簾咧係可以落嚟咧，就幫你擋下風啦，擋下呢個雨啦咁樣嘅。咁同埋成間屋嘅設計咧，就係一個無障礙式嘅設計。點解我話無障礙咧？好多人咧出露台其實都會有一級噶嘛。呢個個設計非常之好啊，佢係冇一級嘅設計嚟嘅。咁所以你唔會容易棘到啦。就算有啲朋友仔啱啱嚟你屋企，甚至乎飲醉酒嘅話咧，佢都唔會跌咗出去露台啦。仲要買呢個單位有啲咩啊？有3個車位跟俾你啊！其中嗰啲車位咧，仲係有埋呢個叉電位嘅，仲要車位後面係有一個儲存嘅空間嘅。Hello Richard 你好啊 ，Hello。啊，多多 Joey App 咧就同我講你哋呢個樓盤咧風水好好，叫我點都要過嚟睇下嘅。咁我頭先由 KLCC 坐車過嚟咧，大概20分鐘左右，所以你呢個樓盤交通都幾方便喎。咁你呢個樓盤其實即係主打個概念係點樣㗎？ OK，basically 呢個係 Ethos Food 嘅，我哋嘅
風水咧，我哋有兩個地方，一個係我哋 facing 多嘅 LCD，另外一 side about 呢咧，我哋係 facing 嗰個 Taman Sekuti。我哋風水咧is 最入 endorse 俾我哋嘅嚇。咁我知咧風水方面咧，即係好多人都知道㗎啦，背山面水係最好嘅。你哋呢度就做到背山面水啦。同埋咧，你背後嗰個山咧唔係普通嘅山喎，係一個叫巨門山喎。巨門山咧係特別聚財啦，同埋權力咧都好勁㗎喎。即係住喺度嘅人咧都特別聚財啦，揾到錢啦，同埋呢個 power 都會上升㗎。同埋你面嘅水咧唔單止係有河啦，你仲自己喺設計上面加咗個泳池，所以變咗咧係財咁樣。同埋呢度咧都好主宰環保嘅，因為馬來西亞講真，電車唔係特別流行，但係佢哋嘅所有嘅 car park 咧，所有嘅車位咧都配一個電掣俾你將來咧換電車嘅時候可以幫架車充電嘅。咁頭先講過啦，呢度咧住喺度嘅人會特別聚財啦，權力會好啦，因為係即係背山面水啦，同埋個座向咧就真係亦都好通風嘅。你做咗一個好大嘅露台啦，而後面亦都有個好大嘅開咗個窗啦，所以做到一個對流嘅空氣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就算風水你唔注重嘅話咧，你都好注重個磁場噶嘛。嗰個空氣流通咧，對嗰個磁場咧，對個健康都會特別好嘅。同埋喺呢個坐向嚟講咧，亦都做到呢個左青龍右白虎咧，喺呢個青龍位咧係特別高嘅，亦都代表著特別有權利啦，亦都多貴人啦，可以幫到你啦。係啊，同埋有一個咧文藝山啊，文藝山係主咩啊？主文昌噶嘛，所以小朋友喺度住嘅話咧，讀書就特別精靈嘅。哇！成3500尺喎，抹都抹死你啦，係咪啊？但係你唔使驚，因為喺馬來西亞呢邊咧請姐姐都係非常之方便咧，同埋好抵嘅。講緊咧係2000蚊馬幣唔使咧就有個工人姐姐㗎啦，佢就可以住喺你屋企啦。但係你話我唔想有多個人住喺屋企喎，咁點啊？請鐘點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大概咧20蚊一個鐘就得㗎啦。嗱，呢度咧就有2座大廈嘅，但係咧都係非常之低密度嘅，因為2座 building 加埋咧都係得900幾戶嘅啫。我哋分別有2個戶型，一係就3500，一係就4000。嗱，呢個細單位嚟㗎啦，3500，講緊嘅售價咧係350萬唔使啊！即係馬幣，即係圍翻港紙咧，大概係590幾萬啦。咁買嘅方法亦都非常之簡單嘅，因為好多人咧都擔心，喂，我喺第二啲地方買樓會唔會冇保障啊？我會唔會俾人呃㗎？喺馬來西亞買樓咧就非常之好啦，因為咧就係保障呢個買家嘅。首先啦，好多時我哋會做按揭啦，咁按揭唔成功咁點算啊？會唔會俾人殺訂啊？呢度係唔會嘅，呢度咧係你按揭成功啦，你交晒資料啦，證明 OK 你可以做到個按揭啦，而個按揭嗰個成數你係接受嘅話咧，先正式簽約咧落訂嘅。咁落訂咧落 10% 就夠㗎啦，即係講緊500幾萬，我落50幾萬港紙咧就可以擁有個3500尺嘅單位啊！仲要係分段之後再俾錢嘅，因為而家係樓花啦。咁大概咧建築期係4年左右嘅。點分段法咧就係計起到幾多層，咁你先再去俾錢嘅，保障你唔會有呢個爛尾樓咯。咁當然啦，如果你話過咗個年期你都係未落成，咁點算啊？咁當然咧發展商係會賠翻俾你嘅。馬來西亞呢邊嘅例咧係比較保障呢個買家㗎，所以你可以放心啦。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嚟到了解到更多㗎。